各位小朋友，早晨啊！你真係想做個偶像出嚟？咁樣啊？咁快啲翻去屋企嗰度收集晒所有金色嘅耳環。活帶佢哋離開埃及㗎，係天父將海洋分開，佢哋先至可以平安咁離開埃及㗎。但係阿倫而家竟然叫百姓敬拜呢隻金牛啊，對住呢隻金牛唱歌同埋跳舞。我哋真係要俾個大交叉佢哋啊！過晒，係天父有乜嘢吩咐？你快啲落山啦，因為你帶嘅埃及嘅百姓已經喺度做錯事啦，佢哋咁快就唔聽我講嘅嘢。用自己雙手做咗隻金牛，佢哋仲一齊敬拜呢隻金牛。多謝呢隻金牛帶佢哋離開埃及啊！我而家即刻落山。小朋友，摩西聽完天父嘅説話就落咗山啊！佢仲用火整爛咗隻金牛。佢又向天父認錯，祈求天父原諒佢哋添啊！天父雖然好嬲阿倫同埋百姓做金牛，仲敬拜金牛，但係天父依然記得要祝福佢哋，帶佢哋離開埃及，去一個新嘅地方生活。天父真係好愛人啊！小朋友，其實百姓跟住呢一隻金牛都唔知道會行咗去邊，但係佢哋跟住天父行，先至可以行返正確嘅路上面㗎。所以我哋要聽天父嘅説話，勇敢 say no 啊！讀聖經心要專，禱告時心要真，主的話每一句心裏在，是說 yes 不說 no， 只要誠實不說謊，少說話要實行最可愛。小朋友，我想問下先，頭先阿倫同埋一班嘅以色列民有冇聽天父嘅説話啊？咁我哋要點做啊？俾個大交叉佢先。好啦，我想問下大家先，你哋又有冇聽天父嘅説話㗎？